係咁就年紀關係啦，其實我冇睇過呢套戲嘅，咁我係第一次睇嘅，咁我更加好俾啲掌聲你先，即係當新戲咁睇係咪？新戲嚟嘅對於我嚟講，係咁就係其實好震撼喺咁大規模嘅拍攝啦，有咁多個人、咁多演員嘅存在啦。咁就算你話係李修賢導演係好想要呈現一個真實嘅感覺，但係喺咁多人喺一個群像之中，你要點樣可以係表現到咁多個人每個人演員唔同嘅性格，其實都係好困難嘅喎。如果係而家回頭望當年嘅自己，咁呢個係陳國邦先生你嘅處女作啦，咁係要扮演一個咁清潔嘅角色，正如自己都係一個清潔嘅演員啦。咁會唔會係話有一種本色出演嘅感覺啊，比較得心應手啊，定係都係相當困難呢？係，多謝。的而且確呢一個嘅角色，對於當年嘅陳國邦嚟講，其實都唔可以用相當困難。點解咧？正如我頭先所講，我老豆咪好似大傻哥咁樣咯，比佢更加強硬添啊！真係頭先我所講嘅唔係講笑。我哋細個嘅時候，因為我爸爸會係嗰種咧，我出門口嘅時候，個屋企係咁樣，我翻到嚟個屋企就要係點樣。如果張凳擺咗去第二度，起身落翻嚟執翻佢。或者如果我哋喺學校裏邊有啲咩犯錯，譬如頭先咁樣喺 Cadet School 罰留堂，翻到去唔喊就打到你喊，咁打你梗係喊㗎啦，喊再打又喊，打到你喊唔准喊。咁所以其實我將我老豆投射咗喺大傻哥嗰度，所以的而且確對我嚟講係有啲嘅本色嘅演出，即係呢個角色我會容易啲將我嘅情緒去投入去。咁但係就算我將我自己嘅角色投入去，將我自己本身嘅投入去，正如我頭先所講，陳國邦本人無論我而家將會或者以前我做咁多角色都係一定角色就係陳國邦呢個演員加埋個劇本之後形成一個角色，無論呢一個係525又好，呢個係彭三順又好，呢個係李斯又好，其實都係由演員自己再加上劇本所成就出嚟嘅一個物體啊，即管咁樣講先啦。咁所以無論點樣都好，一定會有陳國邦嘅自己嘅本色喺度嘅，只不過多與少。如果個角色距離得演員自己本身遠嘅話咧，的而且確需要嘅技巧係要多啲。咁但係咧，如果個角色所經歷嘅嘢同演員自己本身個距離近嘅話咧，咁相對嚟講技巧就可以用得，就唔使用咁多嘅技巧，可以將自己嘅感情或者自己甚至一啲嘅親身經歷容易啲去擺入去。咁呢個我相信每一位做演員嘅時候都會遇到呢個情況㗎啦。即係點解有啲角色會係比較得心應手一啲，而有啲角色又會演繹得辛苦一啲咧？咁其實亦都有呢個原因存在喺裏邊。